你隻手之前點啊？我開頭咧好紅啊，又紅又腫又甩皮又乾燥㗎。係咯，跟住你係咪入過急症室添？係啊，入咗急症室啊，因為嗰次咧好即係好發炎發得好緊要，好紅啊。係，咁你係痛定痕啊？兩樣都有係好興。好興。Not once. 點影響瞓覺？好影響啊，係瞓唔到啊。哇，好嚴重啊咁好樣。紅啊，紅得好緊要喎。唔單止隻手喎，塊面啊、係啊，頸啊。係啊係啊。跟住洗面咧，係咪感覺啊？我唔敢捽佢㗎啦，係咯就咁俾啲水灑下佢啊，咁樣索翻乾咯，都好興啊，都其實冇乜幫助啊，啲水都冇錯即係好熱啊嗰日。係咯，跟住咧你就嚟睇中醫啦。係啦。然之後食咗依家睇咗半個月已經好咗好多啦。係咯，就明顯好轉喎，又啲皮膚都幾正常喎。嗱，望落去冇咩傷口啦。係啊。都好開心喎，係啊，呢啲好轉得好快嘅。係啦，咁啊繼續戒下口啦。係啊，戒口啊，戒口真係爭好遠啊！你要俾啲心機醫多啲濕疹嗰人真係好慘嘅濕疹。我會盡力幫佢哋㗎啦，放心好。